果有一日你發現簽埋 TV Super 1年約，就算唔續約，仲一世有得睇，咁你會正為我咁特作攞隨街跳啊！冇錯，正如金句禮話齋，真係嘅人喺呢個地球裏面係一個旅客嚟嘅啫，我哋有緣分識到，我哋有機會結識到。既然係一個旅客，萬事萬物有始就有終噶啦 ，right？ 但係爆出權力內鬥嘅大台，近日同環球唱片傾網絡使用權續約嗰陣，似乎就唔係咁諗啦，仲搞到反面收場啦。尋日環球總經理譚生同我哋講，今年環球主動提出同大台傾網絡使用權續約，呢個合約係每3年再簽一次，合約銀碼係根據政府消費指數公布機制定嘅。不過傾續約嗰陣，代表大台嘅何子圖就想加一項條款，要求環球旗下嘅歌手歌曲可以永久性用喺佢哋嘅網絡平台，即係話萬一到時唔續約都可以永久用啊！個使用權仲包括海外噶嘛？大大話環球已經收購 EMI 同新藝寶，環球前身就係寶麗金，哇！俾一次錢就永久有得用，梗係一個好建議啦。除非對方係蠢豬，醒目嘅環球梗係 reject 啦。譚生話環球係國際公司，有公司原則，呢個條件會影響公司同歌手嘅收入，所以要求大台喺合約到期之後將環球歌手嘅所有歌下架。仲話香港而家唔係得一個電視台，其他平台都可以宣傳環球旗下歌手已經同 ViuTV 有合作，Eason 首黑洞嘅 MV 仲會俾 ViuTV 播添啊！